姑媽，你知唔知阿爸細個鍾意咩㗎？希望爸爸身體健康，一切安樂啦。咁你最尾呢個圈轉呢個圈咧，你自己咁樣睇，你覺得 O 唔 O K？因為個光射應該差唔多就係咁樣噶啦。我覺得可以啊。sorry 啊，等，我聽下電話先。唔好意思，啱啱我老豆打俾我啊，係啊。咁如果咁樣嘅話，咁就今日就拍就咁樣結束啦，都 O K 噶啦。咁有咩需要補拍嘅，我哋之後再傾翻點樣補拍啦。係。好啊，係啦，今日就多謝你啦，辛苦晒。咁而家都差唔多食飯，我哋一齊食個飯啊？唔得，我約咗老豆食飯啦。Sorry 啊。好啦，我哋下次再約啦。好啦，下次再約啦。好，拜拜。頭先叔公嗰個提議，你會唔會考慮下？但係我就係唔中意朝九晚六嘅工作啊嘛，好悶㗎。我就係想做而家做文化推廣嘅嘢。文化推廣可以養活你自己咩？會唔會諗下其他啊？俾下其他機會自己去嘗試下啊嘛。但係我哋覺得而家就好好咯喎，我就係想做呢一樣嘢啫嘛。我覺得我而家如果冇錢，我咪去揾兼職就 OK 噶啦。我主要成個心思都係擺喺文化推廣上面，我就係想做呢樣嘢啫嘛。領詩開國，威震八方，風調雨順，國泰民安。眾人齊樂，我便解悶。年年啊，呢度有啲錢，你就當係爸爸入股落你間公司度啦。仲有啊，下個月呢，你出 event 嗰幾日，爸爸會去醫院做個身體檢查，都有幾晚返唔到嚟噶啦。你到時唔好做咁夜啊，早啲返屋企啦。普通嘅身體檢查真係需要幾日咩？